Hello，大家好，我係 P100嘅 Miranda，歡迎大家收睇 P100嘅醫學專訪。我今日咧好開心啦，邀請到咧李子傑醫生咧接受我嘅訪問，咁同大家咧分享咧關於牙科嘅健康啦，同埋咧箍牙嘅小知識。其實越嚟越多家長啦都好關心啦小朋友嘅牙齒健康嘅問題，包括咧尤其是係一啲預防蛀牙啦、箍牙嘅黃金期啦，同埋究竟點樣揀箍牙嘅方法咧？咁今日咧李醫生咧都會同我哋咧一一去解答，咁咧希望大家咧留意咯。李醫生我成日都聽到話咧，小朋友咧都有箍牙嘅黃金期喎。咁究竟幾多歲咧先係最理想，同埋係咪咧換晒恆齒先箍係最好咧？通常好多家長咧都成日有個想法，就係應該要等到啲小朋友換晒恆齒，我哋先至開始去揾醫生去檢查需唔需要箍牙。其實呢個諗法咧喺而家呢個階段裏面咧已經係唔啱噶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講緊小朋友亦都有一個叫做箍牙嘅黃金期。通常我哋講緊小朋友黃金期大概7至10歲，當佢未換晒恆齒嘅時候，我哋就需要去揾你哋嘅牙科醫生或者係牙科嘅矯齒專科醫生去幫小朋友做一個詳細嘅矯齒檢查，睇下究竟佢有冇實際嘅需要去做箍牙啦。譬如我哋講緊當小朋友佢啱啱換咗門牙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見到究竟小朋友會唔會有一啲倒及牙啦，或者我哋深咬啦，或者我哋講緊比較哨牙嘅情況。如果當我哋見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其實我哋就要了解下究竟小朋友個顎骨個發育嘅問題係咪有需要喺預早呢個階段，我哋喺個黃金期裏面去處理啦。咁所以我哋講緊小朋友，通常喺美國矯齒學會其實都有建議，小朋友應該喺7歲開始咧，其實應該去揾佢哋嘅牙科醫生或者矯齒醫生去做一個矯齒嘅檢查，睇下究竟小朋友有冇一個實際嘅需要去做一個箍牙嘅開始啦。咁如果真係咧錯過咗咧箍牙嘅黃金期咧，會唔會咧箍得冇咁好㗎？同埋大個箍咧，通常會面對啲咩困難咧？因為通常我哋講緊咧矯齒嘅黃金期7至10歲啦，咁其實我哋希望利用咗小朋友嘅生長週期，其實可以我哋講緊去 modify 咗佢嗰個顎弓嗰個發展。譬如我哋講緊有啲小朋友佢因為譬如天生有啲倒及牙嘅情況，我哋就可以喺黃金期嘅階段，希望盡量將上顎嗰個位置做一啲擴張同埋擴弓。咁啊，當如果錯過咗呢個黃金期嘅時候咧，可能上顎個發育已經定咗型嘅時候，咁我哋就已經唔可以做上顎嘅擴張，可能就會引致到第時大個有機會要剝牙去做箍牙啦，甚至嚴重啲可能有機會要去做手術先至可以改變到佢成個顎骨嗰個形狀同埋佢個牙齒嘅排列嘅位置咯。所以我哋講緊矯齒黃金期喺7至10歲，對於小朋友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時間。亦都係啦，我哋當喺矯齒黃金期開始嘅時候，我哋幫小朋友可以解決到啲問題。頭先我哋講過，譬如係佢個顎弓比較細嘅時候，如果我哋喺適當嘅時候，我哋可以幫佢做一啲顎弓嘅擴張嘅時候，喺大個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減少我哋要剝恆齒去做箍牙嘅情況同埋機會咯。咁所以我哋希望喺預早嘅階段，成日都同啲家長講，希望由一個複雜嘅問題變成一個簡單嘅問題，一個簡單嘅問題變成一個冇問題。咁如果小朋友咧喺箍牙期間咧，其實咧我哋家長咧可以點樣配合佢嘅箍牙計劃咧？因為通常我都明白㗎，特別係媽媽級啦，因為通常咧媽咪都好緊張小朋友箍牙情況。譬如可能我哋本身可能我會做一啲隱形牙箍多，通常啲媽咪第一句就話：我個小朋友一定做唔到㗎，我哋小朋友未必可以符合到每日要戴到20個鐘頭嘅。咁通常呢啲情況我都會同家長講，我哋放心，同埋我哋唔好咁緊張先，因為我哋要相信我哋嘅小朋友，因為小朋友可以做一啲 out of 我哋 expectation 嘅嘢，因為小朋友其實我哋講緊佢個服從性啦，佢嘅執行能力，其實喺印象中喺我經驗裏面其實一定好過大人。咁所以通常我都好中意做小朋友，因為小朋友我哋可以通常用一啲唔同嘅方法，譬如通常我會比較中意用一啲鼓勵性嘅方法，譬如我哋 encourage 佢去做得啱，去做得好嘅時候，我哋要俾一啲獎勵佢啦。同埋而家啲小朋友咧，其實已經佢哋嘅思想其實已經好成熟，其實好多嘢佢都好明白。咁所以通常我哋都話俾佢聽，究竟我哋點解要做箍牙啦？箍牙嘅原因對佢嘅好處係啲乜嘢？咁當然我哋去每一次小朋友，我哋唔可以好高要求佢好似20個鐘頭完全帶足晒，完全唔甩漏。其實當然我哋即係自己做個小朋友，自己都知未必可能發生。咁通常我哋都要俾一啲包容性佢啦，特別係媽咪。通常我哋第一樣嘢，我哋話記住，千祈唔好成日囉嗦佢哋。我哋要相信我哋嘅小朋友，佢係做得到。譬如我哋可以幫佢做一個同小朋友一齊，我哋去大家共同去做一個時間表。究竟我哋幾時要戴牙箍啦？我哋幾時有零食時間啦？咁希望透過中間呢個同小朋友、家長同小朋友溝通，其實我都相信亦都可以增加到家長同小朋友嘅親子關係。因為通常我哋成日都會同家長講 life education， 即係我哋透過生活裡面嘅所有嘅細節，而希望帶俾小朋友學習嘅機會。其實箍牙都係其中一樣嘢，我哋可以訓練佢嘅執行能力啦，佢哋嘅自理能力啦，
同埋我哋講緊佢嘅手部小肌肉嘅活動能力啦，呢啲都可以透過我哋戴牙箍啦，或者箍牙嘅階段，亦都可以做到。咁當然啦，我都會同家長講，其實亦都箍牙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親子關係嚟嘅。咁因為通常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可以增加多啲嘅話題啦，特別係可能喺青春期嘅小朋友，可能佢未必會好理你啊。咁通常我哋會透過我哋究竟點樣同小朋友相處同埋溝通，可能我哋會好溫馨提示佢戴咗牙箍未啊，甚至喺現實生活裏面診所，我有好多家長為咗同佢嘅仔女一齊去感受箍牙，可能連媽咪佢都會一齊去箍牙，都好多呢啲例子。因為我哋見到呢啲例子裏面，媽咪同小朋友原來佢哋都一齊戴緊牙箍嘅時候，其實媽咪就會好深切咁體會咗小朋友其實中間個情況係點樣，小朋友亦都會覺得媽咪或者爹哋同佢 support 緊佢咯。咁所以我哋講緊喺戴牙箍裏面，其實啲家長我都話唔需要擔心，我哋相信我哋小朋友佢一定會做得到。好似我哋頭先講啦，如果有啲小朋友可能嚟到嘅時候已經錯過晒佢哋嘅黃金期嘅時候，大人嘅時候，可能有啲情況我哋就係第一，可能好多時候需要剝牙啦；第二就係可能有啲位置我哋需要妥協啦，即是話可能因為顎弓嘅問題，譬如可能本身佢因為個顎弓太前或者太突嘅時候，通常我哋只可以當大人嘅時候就純粹移動牙齒嘅位置，但係就唔可以改變佢個顎骨嘅形狀同埋位置嘅情況。咁所以可能去到最差嘅情況，如果我哋希望有一個良好或者可以一個好靚嘅效果嘅時候，可能手術亦都係一個無可避免嘅方法咯。咁所以我哋希望盡量將個療程簡單啲嘅時候，我哋就希望盡量可以喺小朋友階段可以幫佢處理到應該處理到嘅問題。今日咧多謝晒李醫生啦嘅接受我嘅訪問，佢都係解答咗咧好多咧家長咧最關心嘅問題。原來咧小朋友嘅牙齒健康啦，同埋咧箍牙咧揀乜嘢方法咧，原來有咁多嘅學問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like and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有任何問題咧，都歡迎咧大家留言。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健康資訊咧，歡迎咧 follow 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